Thank you, kids. That was beautiful. I'm going to speak in Cantonese, but I've got my script in English for anyone who prefers English. 咁大家好啦，好高興今日可以喺度同大家分享神喺我身上嘅恩典。有好多人咧都知道我舊年博士畢業，好多時咧，尤其是啲 auntie 喺都會恭喜我啊，好好咁樣，就會話啊培培好叻啊，湊住3個小朋友都讀完博士，咁嚟恭喜我。咁我都會答你哋話都係神嘅恩典啦。不過我匆忙之間咁答咧，就覺得好坎坷，所以我都好想有機會同大家分享點解呢一切都真係神嘅恩典。咁我嘅故事咧可以講到好耐之前嘅，喺我媽媽有咗我嘅時候，其實佢已經有3個仔女啦。最緊要咧係已經有個仔，所以咧作為人妻嘅責任咧已經完成。點知無啦啦有咗我，咁都唔夠。佢嗰陣時咧已經係一個高齡產婦，佢嘅朋友都同佢講話：你咁老先生個細路出嚟，可能蒙古仔喎，不如落咗佢啦。咁其實佢都好擔心嘅，佢就喊住咁去揾佢當時教會 auntie， 即係其實 Dora 嘅媽媽阿楊老太。楊老太就為佢祈禱。喺禱告入面，神安慰佢。咁佢祈完禱之後，佢就釋懷。佢話佢嗰日係喊住去，但係唱住詩，笑住咁樣翻屋企。咁今日係母親節，咁啊等我講多少少我媽咪啦。咁佢對我影響好深。佢唔係有好多偉論去教訓我，但係我至少就會留意到，佢每日最珍惜嘅時間就係自己可以讀經嘅時間，同埋佢每晚都會喺床邊為我哋跪喺度為我哋祈禱。每日簡單嘅生活入面，都讓我覺得可以去親近神係一件好值得嘅事，好值得珍惜嘅事。咁講翻轉頭啦，雖然我出咗世唔係蒙古仔，不過都唔係真係好叻嘅。我細個咧，我阿哥就會叫我做豬頭培啊，即係話我豬咁蠢咁解。我仲記得小一嗰一年咧，我全班45人，我考第31名，攞住張成績表就覺得原來自己一啲都唔叻。但係亦都係嗰一年咧，我就上聖經一堂，老師就講到所羅門嘅故事。佢話神喺夢入面向所羅門顯現，問佢想要啲乜嘢嘢。所羅門問乜嘢咧，神都會賜俾佢。咁所羅門就向神求有智慧，神聽到好喜悅。就話佢唔係求財富，唔係求名氣，係求智慧去管理人。所以咧，神就要將一切嘅財富名譽都一齊送俾所羅門。我一聽就覺得哇，邊個有咁着數嘅事嘅？邊個唔求智慧就蠢材啦。所以咧，我就好認真咁求神俾我做一個有智慧嘅人。我咧都相信神真係聽咗我當時好單純，甚至可以話好幼稚嘅祈禱啊。等到我升中學嘅時候咧，我都仲係好介意我阿哥話我蠢，所以我就立志一定要叻過佢，好勤力咁讀書。我嘅成績真係追咗上嚟。但係嗰陣時我亦都讀到聖經講到話，最大嘅誡命係要盡心盡性去愛神，其次也相仿，就是要愛人如己。聖靈就光照我，知道我唔應該用真正嘅心去讀書。我應該放低我對哥哥嘅怨氣，學習點樣去讀書去榮耀神。當我讀到大學第2年嘅時候，我有機會參加當時雪梨奧運會本地嘅華人傳福音工作。當時我係教授，安排40幾間教會演出嘅時間同埋場地，你都可以想像有幾忙啦。大學第2年嘅功課亦都好忙，加上我做 group assignment， 我個 partner 都半途退學，我要做埋佢嗰份。我都好掙扎，因為好想考到好好嘅成績，但係睇住有福音嘅機會，我唔想錯過。當時我就記起馬太福音第6章33節，耶穌話：你們要先求他的國和他的義，這些東西已經加給你們了。我就憑住呢一句説話，我決定要盡力侍奉。等完咗奧運之後呢，再做 assignment。而嗰個學期，好驚訝地攞咗我人生第一個 high 丁啊！當時我就知道神嘅應許好真實。自此之後，我都冇再掙扎過要侍奉先定係讀書先，我一定侍奉先。其實識得我耐嘅人咧，就會知道其實我讀完大學咧係即刻讀研究生嘅，但係嗰陣時冇讀完啊，係我都可以話係一個遺憾啦。後來結咗婚，生咗小朋友，湊仔湊到自己嘅夢想都唔記得啦。當時我大女3歲，我個細仔1歲。我個仔每晚醒6次，我湊佢真係湊到筋疲力盡。
估唔到咧，亦都喺呢個時候，我嘅命運同我媽咪一樣嘅，無啦啦就有咗第三個。仲記得咧，而家又講得好笑。我嗰陣時翻去 Mother's Group， 我嗰日一開口，我啲眼淚就流晒出嚟。雖然我頭腦上知道係神嘅美意，但係我長期缺乏睡眠，加埋體力透支，我完全睇唔到點樣可以捱得過。當時大家為我祈禱，跟住嗰2年咧，一步一步咁樣走過。等到我細女2歲嘅時候，其實我已經接近憂鬱，所以我就決定要帶佢去托兒所。仲記得佢第一日返托兒所，佢喊得好犀利。我放低完佢之後，我就自己揸車去 Centrelink 填 form， 一路揸車一路鬧自己，話自己係一個點解咁冇用嘅媽媽，淨係湊仔都湊唔掂。當時我到 Centrelink 攞張 form 開始填，我就收到一個電話短信。係一個4年冇見嘅同事 send 俾我，佢問我想唔想返大學教書，我即刻成個人醒晒。我發現原來就算當我自己都唔記得自己係邊個時候，造我嘅主都唔會忘記我。喺我未求意先，佢已經為我開咗一條路。於是我就即刻答應返大學教書。大學係一個好得意嘅地方嚟嘅，你翻到去就會覺得唔讀翻個博士咧，好似二等公民咁樣。但係實在湊住3個細路啊，點可能再讀博士啊？咁我都同神講話，其實我可以翻嚟教書，我都好知足㗎啦。如果唔係你心意嘅，你就幫我死咗條心去啦。咁樣祈法祈咗好耐咧，都冇死到條心。咁所以咧，我就另外再祈過啦。我咧就同神講，如果你真係要我讀嘅話咧，咁你都真係要為我開路喎！我諗嚟諗去，越諗越多嘢，我就同神講：唔係啦，嗱，如果係喺雪梨咧，我要讀大學，我只能夠去 Macquarie U 或者 ACU， 其他邊間大學咧都太遠啦，我就接唔到仔返學放學。第二咧，我好需要獎學金，如果唔係我就唔可以放低工作冇收入咁樣讀書。第三，我希望係我細女咧入咗幼稚園之後，當佢3個一齊返學、一齊放學嘅時間，我就可以即係佢哋返學我就返學，佢哋放學我就放學。第四咧，我想有一個好嘅師傅，因為當年我第一次失敗就係因為遇咗一個唔好嘅師傅，我好驚再失敗，我唔想我嘅小朋友見到媽媽係一個容易放棄嘅人。第五，我好想喺一個研究隊伍入面，讓我讀呢幾年咧冇咁寂寞。咁刁鑽嘅祈禱，我自己都唔好意思同人講，所以只有神知道，連我老公都唔知道。結果咧喺2019年，我細女入咗幼稚園2個月，我老細一日打俾我，同我講佢個同事想請研究助理，問我想唔想去試下。我就去見咗呢位教授，佢同我講係一個 Macquarie U 同 ACU 嘅合作研究項目，呢個題目同我嘅經驗完全吻合。佢話我係 perfect candidate， 佢冇俾到份工我，不過佢話佢有博士獎學金，問我想唔想申請。就係咁樣，我就開始讀書。呢神嘅恩典係好多啊，其實我要講咧，講到天黑都講唔完嘅。不過如果今日如果你聽咗我見證，就係個結論就係信耶穌讀博士嘅話咧，咁我就完全失敗啦。所以我都要同大家分享清楚，我想同大家講嘅分享嘅原因。即係第一咧，我好想同我哋嘅年輕人講，我都係一個信二代。我哋嘅故事咧，唔係驚天動地好大嘅改變，但係神俾我哋自細認識佢，就係一個好蒙福嘅生命。其實我哋坐喺度每一個年輕人，你哋家境都好好，你哋靠唔靠神，人生成功嘅機會都好大。但係如果你淨係靠自己嘅話咧，你就失去咗去經歷神嘅機會。相反地，當你喺人生每一步都先去求神嘅國同神嘅義，信服神嘅帶領，你咧就會經歷到佢為你預備出乎意外、超乎你所想所求嘅預備。你先至可以經歷到佢嘅豐盛，活出佢為你預備最精彩嘅人生。亦都好想同在座嘅父母講，我哋個個都想仔女叻，但係最叻嘅唔係讀書叻，最叻嘅係做人識得揀。箴言講到，敬畏耶和華係智慧嘅開端，認識至聖者便是聰明。我哋嘅仔女面對而家世界混亂嘅價值觀同誘人嘅網絡世界，
佢哋比起我哋後生嘅時候，更加需要神嘅話做佢腳前嘅燈，路上嘅光，指引佢哋當行嘅路。最近呢，我都思考到，我哋下一代有好多職業都會被人工智能取替。我更深深感受到，使徒保羅喺林前13章所講到，一切嘅知識都要歸於無有。但如今常存嘅有信、有望、有愛，其中最大嘅是愛。2000年前嘅講嘅説話，到今日依然真實。既然我哋知道地上嘅知識係短暫嘅，我哋就更加應該鼓勵我哋兒女追求有永恆價值嘅事。我希望我哋嘅下一代，無論經歷順境逆境，一生都捉緊神，常存信望愛。最後呢，我都好想多謝我哋當中嘅姊妹啦，各位 auntie 啦，各位姐姐啦，我 Mother's Group 嘅姊妹啦。我真心講句咧，做媽媽係難過讀博士嘅。讀博士咧係考你嘅智力，做媽媽咧係考唔單止智力，仲有體力同心力。喺我做媽媽做到筋疲力盡嘅日子，我喺教會得到大家嘅安慰代禱，喺我沮喪嘅時候教我有盼望。我衷心感激我哋喺基督裏面有呢個愛嘅群體。咁讓我哋繼續彼此相愛，互相扶持，亦都將呢個愛延伸到下一代，將榮耀歸俾神。